好多人都想知道做咗好事嘅功德點樣又可以轉化去到累積福報呢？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學佛點樣去淨化嘅罪障同埋累積福報。學佛嘅重點就係去學佛陀嘅慈悲同智慧，學佢留低嘅教法。教入面嘅慈悲同埋智慧咧，係財富同權力都買唔到嘅，而且咧佢起到嘅作用咧，都係財富權力係做唔到嘅。但係如果冇受過佛法嘅教育咧，就唔會明白佛法嘅義理啦。咁樣學佛係冇實際嘅意義，都唔算係真正學佛。喺好耐之前，漢地好多佛弟子都會去寺廟點好多嘅燈，燒好多嘅香。到而家咧，都仲係好多人係咁樣去學佛嘅。佢哋覺得一個寺廟香火鼎盛咧，就係佛法興旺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呢啲同學佛咧係冇咩大嘅關係嘅。燒香點燈拜佛呢啲只係佛教嘅形式，唔係佛教嘅本質，唔係真正嘅佛法。佛教入面嘅燒香點燈供花嘅本意咧，但係其實咧就係為咗對治我哋自己嘅吝嗇同埋貪心，同時咧去累積福德，唔係佛菩薩需要呢啲嘢。但係好多人咧燒香點燈咧係為咗自己嘅慾望，想同佛菩薩咧討價還價，希望佛菩薩收到供養之後咧就可以保佑佢升官發財、出名、健康長壽。呢一種心態同埋行為咧，唔單止咧係走唔到去解脫，會增長貪嗔等等嘅煩惱。當然喺外在嘅形式咧係有需要嘅，可以幫我哋去接近佛法。所以為咗健康、財富去燒香點燈拜佛咧，都係可以當為一個接引人入佛法嘅方便法。入咗門之後咧，再慢慢深入去學，就好似佛陀都係先講一啲適合大眾嘅教法，再慢慢引導去比較高層次嘅路。但係如果永遠只係執着喺形式上面，又唔了解形式背後嘅意義咧，就會令到你嘅修行咧行錯咗路啦，就好難去到終點噶啦。相反，如果可以進一步聞思修佛法咧，咁就可以令到燒香拜佛呢啲外在嘅行為咧，起到淨化罪障同埋累積福報嘅作用啦。咁就會變得更加有意義啦。